Hello，歡迎翻嚟啊 Pat Pat 夫啊！對上兩條片咧有介紹咗咧呢個美金同埋呢個人民幣啊，咁俾大家睇一次，睇多一次，重溫一下點嘅先。呢個美金啦，人民幣嘅，嚟到第三集咧，有介紹下唔同嘅貨幣。咁咧呢副咧就係一個英鎊嚟嘅，見到嘅貨幣嗰個符號啊都知啦，亦都咧即係多咗好多即係英倫風啦，即係由可能英格蘭嘅銀行啊或者政府出嘅一啲貨幣，就編輯成一副啤牌嘅，對上嗰兩副啤牌係即係異曲同工嘅，都係啦 Kingswire Project 出嘅，Jackson Robinson 去做一個 design 啦，盒底都會有寫翻嘅，我呢啲咧即係以往介紹咗兩副啦，大家都唔再陌生啦，唔再意外噶啦，係啦，Kingswire Project 去做出品啦，認得呢個 logo 就知，呢個頭像就知啦。佢哋出得嘅都係啲比較有特色啦，比較即係着重翻即係有心思嘅一啲牌嘅。呢副唔例外啦，英鎊見到嘅。喺側邊啦，亦都係有金色嘅，就部分係行出嚟先啊。今次反而係個全色嗰個即係 hollow 嘅部分就唔係咁突出嘅。大家見到金色嘅位係多啲。寫咗啦 Sterling 啦，係啦，然後成個背咧都係有翻即係一啲英倫風嘅設計啦，一個圓頂啊，一啲鐵皮頂啊，再加埋可能係少少今次偏硬幣啊，有少少似係嗰啲香港2蚊嗰陣咧嗰啲邊位出到嚟嘅，有少少嘅一個壓紋喺度嘅，係啦，見到啲位都係弧形啦，即係有一楷一楷咁樣，前邊都係咧喺個壓花上面，今次係着重啲嘅。而且嗰個磨砂咧，亦都係再滑咗嘅，比起之前嗰兩副，係今次個磨砂嘅細膩度係高咗嘅，喺個盒面上面。我哋又打開嚟睇下啦，今次呢度咧已經變咗做金色嘅金膜喺呢度呢啲位啦。排盒嘅開法亦都係即係可能鑑於之前嗰兩副都比較難開啊，見到我會攞一啲工具去幫手開。呢副完全唔使嘅。呢度做咗一粒位俾大家撳嘅時候咧，就好用力啲啦。借力就方便啲，又費事整爛個排盒啊。打開入邊咧，話係真係啦，金色啦，金膜啦，見到呢啲位，全部個盒內部都係用金膜嘅。應該倒咗出嚟之後咧，俾大家睇到唔意外係用金膜嚟做噶啦。呢個好 grand 啦，成件事係啊，全部都係金色嘅。好內斂得嚟咧，又即係一打開就成件事好驚嚇嘅，即係俾到一個好 surprise 嘅一個感覺。哇，原來即係英倫風嘅中流啦，跟住就互相嘅去即係做一個銜接啊，喺個牌盒入邊。做得好有心機嘅，終於都唔係一啲話好平面，好開合都係嗰隻樣嘅一個牌盒啊！然後再睇翻副牌啦，今次又係以往又係可以砌得埋，今次唔意外嘅又係可以砌得埋嘅，係啦。今轉咧就即係用可能有啲硬幣嘅元素多少少啦。大家可以睇到都係彩色嘅，都係有鐳射，唔好以為即係今年即係金色出得嘅部分多啲就欠缺咗鐳射嘅部分啦，絕對唔會嘅。亦都相信咧喺Kingswire Project 嘅呢3副嘅唔同貨幣入邊咧，即係都係鐳射先係佢哋重點嚟嘅。見到唔同色嘅即係個硬幣啦，一啲嘅即係 capture 咗嗰隻獅子啊，嗰隻皇家獅子啊，即係超級之靚啊！亦都係好 grand 嘅成件事。但係就比起咧英鎊同埋比起美金同埋人民幣嚟講咧，佢就收斂啲，就冇嗰兩副牌咧就做一個。成塊牌都係有畫嘅出嚟，而係即係逐啲 capture 去留空俾大家睇嘅。又擺開先啦，我哋又嚟睇啦。終於睇到呢副牌嘅即係正樣啦。首先睇咗大嘅 A 先啦。貴先 A 係啦。Bank of 乜嘢咧？亦都寫咗字噶啦。呢啲字體都好藝術風格字體啊。銜接翻啱先講啦，今次係收斂啲。所以咧，你見到啲線條咧，其實個令面都係喺上部分嘅比較多，同埋中間咧去做少少嘅一個點綴啊，係啦，未必會好似去頭嗰兩副咁樣咧，有好多呢啲位，可能亦都唔想大家即係過度地眼花啦，落翻一啲即係暗位啊，今次嘅着重比較係 details 嘅嘢係多啲嘅，而且連呢個 A 字咧放大咗之後咧，佢個外框其實有少少咧，佢都係比較難睇到嘅，都係一啲若隱若現嘅位嚟。冇話人民幣嗰個咁粗框嗰個氣質喺度，但係咧即係藝術派嘅風格就好唔同，而且咧入邊咧暗地咧，除咗有啲圈圈啊呢啲條紋啊，其實入邊都仲有啲你見到好多支旗啊，中間其實亦都有個 logo 嘅，唔知影唔影到，係啦，盡量影俾大家睇啦，中間都有個 logo 喺度嘅，數字大概都係咁啦，所有葵線其實都有一個領邊噶啦，係啦，文字上面都有領邊，然後呢個就
葵線嘅 Jack 啦，係啦，咁個背咧就係即係用翻英鎊個背嘅一啲好密密麻麻嘅條紋去做嘅，咁亦都即係將 Bank of 呢啲位咧變咗半透明嘅呢個心思就唔係睇唔到，但係佢亦都唔想 cover 咗個人樣咁啊，所以即係亦都做得好，諗得好仔細啊喺呢個設計上面。咁Queen 啦，咁唔意外咧 Queen 都應該係啲女王級嘅人馬啦，咁King有機會王子嘅人馬啦，咁樣跟住就有呢個心心啦，呢、這個 Ace 啊，呢、這個Ace of Hearts 啦，紅心 A 嘅，咁又有一個嘅 logo 喺中間啦，係啦，咁今次呢度咧就仲有一個人係類似跳緊舞定係玩緊雜耍咁樣，我唔太清楚，係我又唔方便亂講，咁但係如果真係睇到嘅話咧，就會睇埋角落頭咧都有一啲嘅細節位嘅，係啦，咁成張都係好暗暗地突出嚟嘅一個，即係有好內斂啊，叫做一個好內斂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咁數字又唔大睇啦。咁跟住紅心 Jack 啦，紅心 Queen 啦，咁底都係由綠色變翻紅色嘅，咁紅心 King 嘅，跟住到紫色做底色啊，一個主題色嘅梅花，係啦梅花，咁呢個對比度就好大嘅，係啦，咁亦都有翻一啲好即係好 signature 嘅建築啦，印翻喺個背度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對比咧做得十分好啊，咁除咗個變色之外咧。即係透住嘅變色咧，咁呢個好深嘅一個對比度啦，再加埋唔同嘅光度形成嗰個 holo 咧，我覺得呢個梅花嘅顏色係設計得好好嘅。我 so far 最中意就係暫時係呢個梅花嘅顏色。咁梅花 Queen 啦，梅花 King。好，跟住呢個就係階磚啦。咁其實佢上面都有 Bank of 乜嘢嘅，咁一直 keep 住喺度嘅呢隻字。係啦，咁 Ace 啦，跟住咧，咁原來咧而家先發現到啊，原來呢個角落頭咧，係呢個角落頭咧會有一個字體，呢個係 two 啊。跟住呢個係 free 啊，係啦，咁會有翻個字寫咗喺度，呢個 four 嘅，咁應該每張牌都有寫嘅，係啦，咁頭先都唔為意添，咁呢個階磚 Jack 啦，階磚 Jack、階磚 Queen、階磚 King 嘅，咁我呢度終於有一個介紹牌啦，咁大家自己 stop 嚟睇啦，咁我睇完我都有機會唔知係邊個嚟嘅，咁所以我唔費事亂噏，咁睇埋個背先。咁個背咧就大致係同個盒背差唔多嘅，咁但係今次咧就着重咗喺金色上邊去做一個配搭嘅。咁金色上邊咧喺頭嗰兩副咧美金同埋人民幣都係少見啲，係啦。咁而且中間呢個花環咧，其實成個都係有一個 holo 嘅設計，即係一個閃邊一個鐳射紋嘅設計。咁呢個邊位又係咧，有好少少嘅，咁但係就真係要好細微先睇到啦。如果你唔細緻去睇咧，你只會以為佢係一幅布咁。但係你 zoom 近啲微去睇咧，其實佢一啲線條係斷斷續續咁去做嘅，就唔係一塊嘅 coating 冚落去，而係佢入邊都有斷斷續續，佢有做到冇 holo 嘅位啦，有 holo 嘅位啦。咁所以喺個印刷上面係做到好微、好微、好細、好細嘅。咁呢個係即係 King Swire Project 喺做呢幾副上面都做得好好嘅。咁然後開埋個 fan 啦。咁十分之靚嘅，咁呢個亦都係個色彩部分係多啲啦。一開完之後會見到有多啲顏色啦。咁亦都係用翻金色去做個邊啦。呢啲箭嘴位一開出嚟就好靚嘅。咁今次呢副同人民幣嗰副嘅軟硬度係差唔多嘅，相若嘅，咁都係硬過呢個美金少少嘅。好，咁照舊啦。呢啲應該喺呢個係啦 Perfect Shuffle 入位嘅時候都係難少少嘅，我唔知因為純粹係厚啲定係點樣，但係 so far 呢三副咧，你見我去做嘅時候都冇入得咁順，或者冇其他 pair 牌入得咁順嘅，係要棘住咗添，棘住咗攞翻出嚟，係啦，咁我睇下就做埋一個大嘅 fan 俾大家睇啊！嗱，都係嗰句啦，做到係做嘅，做唔到就即係我都唔想勉強破壞咗嘅。呢度有啲小有做得少少衰啊，唔好意思啊呢個位，咁照睇啊，唔好介意。咁大致上呢個大嘅 fan 就係咁樣嘅，咁都好 grand 噶啦，成件事都唔失色噶啦。對比起真係你話呢三副你要揀一副我特別喜歡，我都其實揀唔落手啊，因為三副嗰個即係品質啊，同埋唔係品質，雖然係個設計啊，同埋個貨幣都其實有佢哋自己國家嘅嗰個特色喺度嘅。咁呢個可能好啲，咁就好微嘅一陣透出嚟嘅一個優雅感啦，即係可能都同翻即係英國嘅一啲文化有相關嘅。好，咁今日咧就介紹咗呢個即係美金呢個英鎊嘅法定貨幣啦，係啦，
咁啊個牌盒呢度，咁啊講多次啦 ，Kingswire Project 出品啦，咁啊必屬佳品啊，咁亦都好俾心思去做。咁啊，應該1連3副左右咧，就介紹到暫時係呢個系列介紹到呢度先。咁法定貨幣睇下之後再出啲乜嘢。咁啊，如果中意睇嘅話咧，就俾翻個 like 啦。咁啊，繼續介紹唔同嘅啤牌俾大家睇。咁啊share 出去啦 ，subscribe 啦嗰啲好行嘅嘢。咁啊，其實最主要都係想開下俾大家睇，見識一下有唔同嘅啤牌。咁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開嘅呢一副。咁啊，今日條片係咁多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